個月，咁咧就佛教世界，今日講世界觀。咁任何宗教都要講世界嘅，唔講世界，唔講人就唔係宗教，呢個係必然嘅。所有都要講呢兩樣嘢。咁所以你要問佛教嘅世界觀念，我哋究竟信緊啲乜嘢，學緊啲乜嘢？雖然我哋講文化啫，咁你既然講得叫做佛教啊嘛，教就係宗教咯。所以所有宗教點解後邊要加個教字？因為我哋係超越世間嘅教育。世間嘅教育呢，就係教你謀生嘅，謀生，即係世俗嘅老師就係教所謂傳道授業解惑啊嘛。韓愈所講傳道講呢啲人生嘅道理俾你聽，授業更加容易明白啦，即係謀生啦，真係我哋學咗一門手藝啦，然之後咧就可以咧維持到自己嗰個嘅經濟嘅生活啦，呢個叫授業。所以以前啲老師咧就叫授業師。授業點解？即係我哋跟呢個老師嗱，我哋現代就好多老師啦，你學興趣班都有好多老師噶嘛。呢個教畫畫嘅，嗰個教第二啲嘢嘅咁樣，咁嗰啲都係老師。咁但係咧以前所講嘅授業嘅意思咧，係指咧以前唔係咁容易揾到老師嘅，一生人基本上你淨係跟住一個你相當信賴、可信可靠嘅老師，佢跟佢學習，喺佢身上學道理啦，亦都喺佢身上咧學咧謀生嘅嘢，所以以前咧就叫授業師，或者有啲叫做入室弟子。你當佢係授業師啫，唔等同佢當你係徒弟喎，係嘛？即係我係你係個學生啫喎，你唔係我徒弟喎。點解叫徒弟啊？叫得徒弟咧，你已經係親近啲啊。如果你再去到所謂入室弟子咧，其實即係呢啲已經係將傾囊相授，將所有嘢傳俾你。傳道授業解惑，呢啲係世俗嘅教育。宗教嘅最大嘅特點呢，就係佢係超越咗世間嘅知識同道德。佢嘅道德，佢嘅標準比世俗嘅更高。即係你返學嘅小學老師、中學老師、咩學老師都好啦，佢哋教嘅係一般世俗性嘅嘢。當然對於我哋嚟講都係有好大嘅貢獻，好大嘅恩德，但係宗教呢，比佢哋嘅要求更深入。咁點解會咁呢？因為佢要解釋兩個一般老師唔會解釋嘅問題，就係世界係點嚟嘅，同埋人係點嚟。你問下教畫畫個老師，你會唔會問佢世界點嚟啊？人係點嚟啊？即係你小學啊或者中學個老師都會噏俾你聽，但係佢唔係一個宗教，佢只係一個常識。就佢所知，科學家話咁，你就照聽啦。咁佢唔係傳教啊嘛。但係咧，宗教嘅最大特點係佢建基於喺所有嘢。你要講宗教文化，其實你首先要搞掂呢個問題，就係世界。世界就係外在客觀嘅環境。我哋而家我哋作為在座每一位我作為一個人，我哋梗係以自己做主體啦，梗係由我哋自己出發噶嘛。我肚餓，我想食嘢，我搭車嚟，我搭咩車呢？塞車，我咪所有嘢都要先從我自己嗰個出發。呢個係無可厚非嘅，因為你係人嚟噶嘛，你梗係從自己個生活行出嚟啦。就算你翻到屋企有好多家人圍住你都好，你都要行由自己出發先嘅，唔係話唔照顧屋企人。呢個係你只能夠控制你自己嘛。因此呢個係。如果你要理解宗教上嘅文化，其實首先要理解呢一個宗教佢嘅世界觀。我哋作為一個人，所有事雖然由我哋出發，但係有一個好重要嘅概念，我哋平日呢係冇講嘅。冇講嘅意思就係一般嘅老師係唔會提你。我哋從現實出發，佢點會話俾你聽個世界點嚟啫？佢冇需要話俾你聽世界點嚟，因為你嚟到呢個世界嘅時候，已經係阿爸阿媽照顧晒所有嘢俾你，啱唔啱？所以你基本上係唔需要考慮呢個世界係點，我而家身處嘅空間係點。但實情呢度想講嘅就係環境對我哋每一個人每一個生物都係相當重要，因為我哋係受住個環境影響嚟生活。如果而家呢間房我開行個冷氣，
你馬上受呢間房嘅環境影響。我喺度講幾多嘢都好，你就會覺得尖寒尖凍。當你覺得尖寒尖凍嘅時候呢，我講緊乜嘢你都聽唔到入腦。點解？因為你個身體已經受住呢個環境嘅影響，而令到你冇辦法去嗰個身體係正常運作。因為你覺得凍啊嘛，所以你個意念咪俾佢控制住咯。好啦，如果我哋呢度人而家譬如呢度有幾十人，我再塞多1倍人入嚟，你就會覺得好焗啦，啱唔啱？或者你會覺得個空間好擠迫而感到唔舒服啦，環境。所以你嚟到呢個講堂，呢個講堂除咗講佛教啊、道教啊，佢最重要其中一個學科係乜嘢？呢個講堂唔同你講堪輿啊嘛，堪輿係乜嘢啊？就係環境咯。不過佢講嘅係實在啲嘅環境先，加個先字，即係話佢唔係淨係講嗰樣。咩叫實在？睇下啲山山水水啊，睇下嗰個間屋個空間啊，嗰啲坐向啊，啲位點樣擺啊，要同嗰個天地之氣要一體啊，否則咧你咪唔順暢啦。你同佢條氣，所以條氣要順啊嘛。中醫講條氣一定要順，你條氣一順啦，其實就同天地之氣要順。呢個就係環境，只不過我哋大部分嘅環境呢，去咗我哋眼見嘅嘢。老實講，呢個太陽、月亮係喺地球裏邊定喺外邊？外邊有幾多個個宇宙有幾大幾多？其實同我哋嗰個生活好似唔係好直接影響，唔係唔直接，只係我哋睇唔到，同埋唔係直接影響咗。喂，我知道個太陽呢係原來呢喺個地球以外嘅，你唔會因為咁食多碗飯。啱唔啱？因此我哋只係習慣咗用生活上嘅角度，用自己出發去睇呢個世界。啱唔啱用？最緊要你講幾多嘢都冇用，最緊要啱唔啱用。我就學佢咯。唔啱用嘅咁咪擺埋一邊啦，理得佢係乜嘢。但係去到宗教就唔，你要搞清楚每一個宗教點樣去解釋世界點樣嚟，同埋人乃至到生物呢兩點樣嚟，即係兩件事。一個係環境，一個就係你自己。因為我而家就喺個環境嗰度，我而家喺上環，我移動嘅時候我就可能去咗中環，可能去咗灣仔，因為我移動。所以環境同生物之間係有一個好特殊嘅關係。你要理解宗教呢，你先從呢個角度出發，究竟佢講啲乜嘢先？你知道佢講乜嘢呢？你就明白點解佢之後衍生嘅所有你能夠睇得到、聽得到嘅文化，就係因為建基於呢個邏輯。點解禮拜日要去其他宗教？點解禮拜日要去禮拜啊？點解叫禮拜日？即係嗰日就係要去禮拜啊嘛！就係因為喺佢嘅世界觀、佢嘅生命觀裏邊，係因為7天創造宇宙啊嘛，6天創造，第7天休息啊嘛，所以嗰日你咪要停低所有嘢去禮拜咯，所以嗰日要放假咯，等你有得去禮拜咯。咁你如果相信佢嘅話呢，你咪要做咯。你唔相信呢一個世界係咁嚟嘅，你咪唔使做咯。嗰日咪瞓晏啲咯。就係咁噶咋。但係唔係話我信喎，咁冇辦法啦。你嗰朝你要趌起身啦，係嘛？你就要去，係嘛？你就要去做咗禮拜，你先好做其他嘢啦，諸如此類。所以呢，由世界同人嗰個建立呢一個價值，就係衍生咗你之後要所做嘅所有嘢，佢表現出嚟，你睇到、聽到、觸摸得到或者觸摸唔到嘅所謂文化呢，就係由呢度開始。好，乜嘢叫做佛教嘅世界觀呢？咩叫世界？其實就係時間同空間，其實係科學嘅嘢嚟嘅。你要理解咗時間同空間先。嗱，你而家身處呢個就叫空間。呢個時間，但係時間就咩？而家係7點10分，10分鐘之後你照坐翻喺同一個位置，空間冇變到，但時間變咗。咁所以呢兩句呢，其實喺度交錯係存在嘅。你係同時兩樣嘢走埋，只不過我哋唔覺嘅啫。呢10分鐘前同後嗰10分鐘，你冇乜特別嘅嘢發生嘅話，你係唔感覺到有乜重大變化。但實情係喺度變化緊。好啦，你坐10分鐘，到坐2個鐘，你個變化就明顯啦。嗱，都係我啫。但係你開始感覺有啲餓啦。
點解嗰陣七點兩個字嘅時候你唔覺得我？點解9點兩個字嘅時候你覺得我呢？我乜都冇做過喎，其實我都係坐喺度啫噃。但係你身體裏邊喐緊，你係喐緊嘅，時間同空間喺度交錯喐緊嘅時候，佢喺度運作緊，只係我哋唔察覺啫。所以呢，時間空間呢兩個交埋一齊嘅時候呢，佢哋就成為咗所謂宇宙。宇宙就係我哋而家生存嘅環境，嗰個我哋叫載體，因為佢係承載住我。你而家喺5樓呢個載體，你呢個5樓呢個空間就係而家我呢個人身處嘅載體，就係上環呢個大廈5樓嘅呢個單位，呢個空間就係你嘅載體。當你移動嘅時候，個載體就去咗嗰個 lift 度；當你落到地下嘅時候，你嘅載體就去咗下邊唔同嘅地方嗰度。咁於是呢，時間同空間兩個拼埋一齊就叫做宇宙，細啲就叫世界，大啲就叫宇宙。好啦，咁而我哋作為一個宗教嚟講呢，最緊要就係要解決呢兩個問題。信唔信呢？就你閣下嘅事，即係你究竟相信佛教嘅講法，相信基督教嘅講法，定係乜嘢唔緊要，呢個係你閣下嘅選取。但係你要知原來佢係咁樣講先。咁因此咧，喺歷史啊或者係過往嘅發展裏邊呢，其實呢，自古以嚟呢，有好多種對於呢個世界點樣形成嘅，喺宗教上啦，唔係講科學啊。科學嗰啲係歸翻科學，由佢自己處理啦。我哋講宗教，因為宗教嘅特質係佢同時處理呢兩樣嘢，同時喎。但係科學就唔會同時嘅，即係天文學家就還天文學家，醫學就還醫學。你問個醫生啊，我點嚟嘅？佢話俾你聽，阿爸阿媽生你嘅咯。咁佢又可以講好多嗰啲證據俾你聽嘅喎。咁你問佢宇宙點嚟啊？佢話宇宙大爆炸啦。不過呢個唔係佢醫學話俾你聽嘅，呢個純粹係佢嘅常識話俾你聽嘅啫。所以醫學唔會同時解釋俾你聽世界係點嚟，天文學家亦都唔會同時喺佢個學問裏邊解釋人係點樣嚟。只有全世界只有宗教係同一時間將兩樣嘢解釋俾你聽。咁而喺古代嚟講呢，我哋綜合而嚟呢，基本上有呢5大類。5大類已經幫你縮到最短噶啦，啲內容已經簡單嚟講呢，即係就係呢五樣嘢。嗱，一個從形狀角度，即係究竟個世界個形狀係四方形啊，有天涯海角啊，定係圓形啊，定係無邊無際啊嗰啲，咁你得個知字好啦，嗰啲你都唔好探究啦，因為呢，即係你窮一世幾世你都解決唔到嘅嗰啲問題，但係你得個知字好啦。另外有一種呢，叫做元素論，究竟呢個世界點嚟嘅？地水火風空拼埋一齊啊！有啲咩物質啊，諸如此類。有啲呢就從嗰個法則去講啦。啊，每樣嘢呢都係有因有果嘅，諸如此類咁。因為有呢個因，所以有呢個果咁。咁啊，因為有班人中意做呢啲善事，所以就聚集咗呢個世界。咁我哋走埋一齊，諸如此類。有啲呢就係從佢嗰個衍生嘅現象嘅分別去講啊，咁嗰啲咧太複雜嘅嘢都唔好理佢，即係得個知字啦。咁即係點啊？咁簡單嚟講呢，其實來來去去得兩種嘅啫。第一種就係呢個世界有一個好犀利嘅神靈，由呢個神靈創造呢個世界出嚟。呢個呢幾乎係90%嘅宗教嘅都係嚟自呢一個，只不過創造嗰個係邊個嘅啫。啊，咁。呢個創造論呢，有時我哋又叫做線性論。線就係一條線嘅線，就好似呢一條紅色線咁。我哋攞住支筆喺最前端呢一點，譬如呢個係一個白板，我攞住支筆篤落去，拉條線，拉到尾停低啦。呢一條線嘅長短係由我決定嘅。我攞住支筆，我篤起落去，嗰個就係起點。呢條線拉到去尾，我跟住拎起隻手，條線咪形成咗啦。呢條線有起點有終點，邊個去決定起點同終點？我去決定，就係嗰個創造嘅神靈去創。所以點解叫創造啊？因為由佢決定。咁所以喺絕大部分講創造論嘅一個宗教裏邊呢，佢必然要做嘅一件事就係祭。我哋古代中國都好重視祭嘅。祭啊，祭祀嗰個祭，點解要祭啊？祭嘅意思就係因為所有嘢又取決於佢，我必須要透過一個獻祭嘅意思，簡單講就係獻功。
獻供啊，唔係貢獻，係獻供。你要獻一啲供品俾佢，咁當然啲嘢係佢中意噶啦。獻一啲珍貴嘅嘢、難得嘅嘢、佢喜歡嘅嘢俾佢，而取悅佢，讓佢開心。佢開心啦，於是呢，見你都幾好，我都幾 like 你咁樣。你話嘅咩啊？你而家想點啊？咁我比較差，犯太歲又好啦，咁啊幫你拉長啲啦咁。所以獻供啊，點解即係拜神都係即係其中一樣嘢，就係你獻一啲嘢俾佢啊嘛。要香燭你如果廣東人就要帶隻雞去啊，帶啲嘢帶嗰啲生果啊咩嗰啲，總之表達你誠意嘅物質，你獻俾佢。然之後個神靈接收咗你嘅歡喜你嘅嘢，因而佢去俾一個祝福你，或者幫你拔除你而家嗰啲唔好嘅嘢，或者去滿足你而家祈求嘅嘢。你見我哋好多拜神類嘅嘢都係咁噶，只不過佢用乜嘢方法去獻咁解啫。其實全世界啲宗教絕大部分都係做緊呢件事噶，獻一啲嘢俾佢。呢啲嘢有我哋睇得見嘅物質，亦有你睇唔見嘅嘢。冇話睇唔見，有啲係你可以見得到嘅硬件，有一啲係冇物質嘅，譬如你唱歌，你讚美佢，呢啲咪捉摸唔到啦，但係存在噶嘛，係嘛？哎呀，大慈大悲觀音菩薩，其實你急嘅啫嘛，但係你係噏咗出嚟啊嘛。譬如唱讚，點解嗰啲寺院要唱讚啊？即係唱嗰啲用唱嘅方法走出嚟，要打啲樂器，嗰件樂器係實在嘅，但係佢打出嚟個聲音，你攞唔到上手噶嘛？但係我哋就需要呢個聲音傳達去俾神靈菩薩聽啦。咁就係透過獻祭呢，讓佢歡喜，然後佢庇蔭你，或者係消除你而家嘅障礙各樣嘢。好啦，於是呢，呢個就叫善成。所以點解一定要拜神就係咁解啊嘛？因為你想好嘅話，你就唯有日日拜佢，日日獻供。等佢歡喜，佢歡喜啦，咁佢咪日日喺度加持你，將條線咪拉長啲咯，將唔好嘅嘢幫你掹走啦。咁好啦，由起點到終點之間呢段時間呢，可長可短，咁我哋就統稱呢，就係人生啦。你嘅人生就係由即係喺西方嘅角度，就係由起點到終點呢一個概念去形成。咁但係東方人呢，西方嘅大部分都係呢一個啦，咁唔係話東方冇呢樣嘢。甚至應該話90%以上嘅宗教呢，全世界其實都係以呢一個為主。我哋中國都有呢樣嘢嘅噃，盤古開天地，女媧煉石補青天，一樣嘅噃。盤古有間盤古廟嘅，大家知唔知啊？唔係淨係內地有，香港都有嘅嚇，有間盤王廟嘅嘛，香港。咁其實拜邊個人？拜盤古啦。點解要拜盤古啊？盤古即係根據中國嘅傳統神話講，就係盤古開天地，咁啊同嗰個西方所講嘅其實係一樣嘅。咁邊個做人啊？女媧做人，一樣啊，喺個地下度揦扎泥，捏個公仔，吹啖氣上去，一模一樣嘅。但係我哋絕大部分都當佢係神話，我哋冇直接當佢係我哋中華文化裏邊嘅一個好似西方咁嘅形式嘅一個宗教。我哋會祭祀佢，但係我哋唔係當佢創造呢個世界嘅嗰個概念。點解我哋東方人唔係咁呢？因為東方人係農業國家、農業社會。我成日都講嘅農業社會有咩？因為我哋睇到每樣嘢有周期。我哋唔係一條直線，我哋睇到嘅唔係一條直線，就係咩？由起點到終點。好啦，支筆拎起咗啦，我哋唔會喺翻呢條線再畫上去噶嘛。我而家重新畫過一條線，我又去翻個起點嗰度跟住條線搭住畫，唔會噶，正常唔係咁噶嘛。咁所以東方人嘅諗法呢，就唔係覺得呢每樣嘢就係有一定有創造，跟住就有消滅，唔係咁嘅。東方人我哋受農業影響，我哋所有嘢都覺得係循環嘅，所以有春夏秋冬。冬完唔係完結，原來冬完之後佢又會翻去春天，好似棵花咁樣。我哋買咗個唔係，即係屋企種咗棵植物。喂，日頭有太陽嘅時候佢開花，太陽收嘅時候佢呢就合翻埋啦。但係到第二朝太陽出嚟嘅時候，佢又再開過。
好啦，啲樹一樣啦。到秋天嘅時候落葉啦，謝啦，你以為佢瓜咧？唔係喎，點知到春天嘅時候佢又飆翻隻芽出嚟喎，跟住暖咗啦，你又生過喎。我哋要發覺所有嘢原來佢都係周而復始，不過個分別係在上年嗰棵花同上年開嗰棵花同今年開嗰棵花呢，又有啲唔同，或者琴日開嗰棵花呢，雖然都係同一個身體，但係佢已經有啲變化啦。因此你睇呢一個叫循環論。循環意思就係，如果我哋將頭先攞住支筆畫呢一個線嘅方法一樣，我哋喺個起點嗰度，呢度，我哋喺呢度篤住支筆，我哋畫一個圈，順時針又好，逆時好畫。當我哋個尾翻嚟呢一點嘅時候，我哋而家畫圓圈喎。當我哋個點呢個叫終點嚟翻呢度嘅時候，咁先至叫圓啊嘛。原來終點同起點係會重疊嘅，咁你先至叫做圓。如果呢度喂我去到呢度停啦，咁呢個都唔係圓嚟噶噃。所以原來嘅意思就係話呢，東方人從循環嘅角度慢慢都覺得所有嘢都係圓嘅，周而復始。當呢一條線同起點連翻埋一齊之後呢，其實我哋呢度就冇咗個所謂起點同終點。你喺個圓圈邊度有起點同終點啊？呢個杯呢個蓋嗰個圓，佢個起點喺邊個位啊？佢個終點喺邊個根本？當佢連埋咗之後就冇起點同終點。因此東方人就覺得春夏秋冬其實只係方便我哋去理解呢個世界嘅運作而定立嘅啫。世界其實就一路喺度轉來轉去，凍完之後就開始會暖噶啦，暖到一個極點之後，佢慢慢又會開始寒噶啦，又去翻凍啦，周而復始，周而復始。而家我哋講嘅新年，只不過係用我哋方便我哋嘅生活而定落嚟嘅啫啊！咁樣就叫正月初一。咁我哋呢就由呢度開始計啦。你見全世界唔同地方個計法都唔一樣嘅，有啲人中意計新曆1月1日，呢個泰國新年又計另外一個日子。呢個係人嘅，其實喺呢個圈，即係你喺邊個點度篤落去啫嘛。你喺邊度篤其實冇分別嘅，佢嗰個圓圈嘅走法根本都係一樣。所以呢個只係我哋人好啦。但係正如頭先講，你每一次其實就等於我哋一個生命，就等於我哋每一次重疊咁樣搭住佢畫圈。當你畫咗好多個圈嘅時候呢，其實你揾唔翻個起點同終點喺邊度。你以為係終點，其實佢係繼續發展落去嘅。不過琴日開嗰棵花或者上年開嗰棵花同今年開嗰棵呢，係一定有啲分別嘅。雖然大家都喺同一棵樹嗰度，但係開出嚟係唔同嘅。上年嗰個還上年，今年嗰個還今年。因此呢，呢一個喺上邊望落去嘅時候呢，佢就好似係兜來兜去都係喺呢個圓圈嗰度，即係好似個迴旋處咁，架車喺度兜來，其實佢都係喺嗰個圈冇走過，冇離開呢個圈。不過實情呢，佢就好似一粒螺絲咁，好似嗰條螺絲線，其實佢每一次呢係向前發展嘅。上一次嗰個圈嗰棵花同下一個圈嗰個花係有分別嘅，但係佢一路都係喺呢個圈裏邊轉來轉去。所以呢一個圖呢係要由上邊望落嚟，就係一個圓圈。但係當我哋從側邊望落去嘅時候呢，我哋知道佢係有一個差異，但係佢喺上邊望呢係一樣嘅。咁呢個嘅特質呢，就形成咗我哋東方人睇嘅嘢呢，就係有啲唔一樣。我哋認為所有嘢你唔需要去追究佢個起點同終點，因為呢個起點與終點呢，其實只不過係一種外在嘅力量推入去，就好似個陀螺咁。你唔轉佢嘅時候，佢就咁篤咗喺個台度。當你去轉嘅時候，你去揾究竟邊個係第一下轉，係咪好多餘啊？你俾個力佢，佢咪喺度轉咯。轉咗300個圈之後，佢嗰個力消耗咗，佢咪停咯。如果你冇再加新嘅力量上去，佢咪繼續，佢咪會停咯。你又加啲嘢落去嘅時候，佢咪繼續轉落去咯。其實係咁啫嘛。所以其實佢冇一個所謂起點與終點，呢個只係我哋人俾啲咩力量佢。嗱，你記住呢個概念喎，因為點解呢？後邊落去嗰啲圖啊，同埋嗰啲嘢，其實就係從呢個角度出發而衍生出嚟嘅。講埋呢個先。咁夠啦，而家究竟我哋而家身處嘅世界喺佛教嘅角度係點睇呢？咁我哋並唔相信呢個世界呢係由各種嘅業力
唔係講錯，唔係由某一種嘅神靈呢係創造嘅。因為如果係神靈創造呢，你同我都冇存在價值，因為你只可以做一件事，就係拜神。你所有生命裏邊嘅嘢，全部已經決定咗，因為點解？係佢決定，我係冇任何嘅力量嘅。所以其實你努力讀書與喺屋企躺平呢，係冇分別嘅。甚至呢，你努力係更加傻添。如果根據呢個邏輯嘅話，點解呢？因為你嘅成功與否呢，唔係因為你嘅努力，你嘅生活好與唔好，亦都唔關你事，係關乎頭先嗰個決定你嗰個神靈事。因為係我俾你嘅啲嘢，我 like 你就俾你，我唔 like 你就攞走你。咁樣呢，其實我哋就冇存在嘅意義。你讀書又好，你努力又好，好搏命去揾食，我去做工作，打你架頭生意或者打你頭家都好啦，係冇意思嘅，因為根本唔係你做，係佢嘅，所有嘢都係佢安排嘅。咁我哋存在喺度做乜嘢？唔知。唯一嘅就係獻祭、讚美佢，等佢 like 開心。咁所以呢，呢個就係佢哋嘅即係概念啦。但係呢，喺東方，因為我哋佛教呢係受呢一個影響啦，即係受呢個循環論嘅影響啦。我哋相信呢，我哋而家身處嘅呢個呢世界呢，係因為因果業力招感。好啦，咁簡單啲講，佛教相信呢，我哋有無限嘅世界。我哋而家身處呢個地球，只係其中一個世界。當你一陣間行出去望高頭望上嘅天上邊，你見到好多會發光嗰啲所謂星星，每一粒星就係一個世界。喺佛經裏邊所講，每一個都係一個世界，裏邊有唔同嘅眾生。問題就係，即係話我哋而家係一個生命嚟噶嘛？根據我哋嘅佛教嘅睇法，原來我哋係不停轉換空間。不停轉換嗱，我哋今世阿爸阿媽生我啦，我係一個人，咁我有幾多歲啊？可能80歲，或者而家講有120歲。呢一期就係一個時間嘅生命，一期生命 ，OK 得唔得？即係你而家身處一定係喺地球啦，話知你去移民去邊度都好啦。喺呢一個生命周期裏邊，你只會喺一個空間度出現，呢個空間就係地球。喺邊個啊？你觀塘又好，上環好，呢個唔好理佢啦。呢個只係空間轉移啫。但係你都係喺地球，啱啱？但係因為根據頭先所講嘅循環不息呢個概念，我呢一世嘅身體停止運作之後呢，唔代表我個人完結，而係我會揾另外一個空間，啱唔啱？於是個問題就係，我哋推返去前一世，而家你係而家嘅自己。問題就係上一世。你點解會轉換到嚟而家呢一期嘅生命？喺你而家嘅爸爸媽媽，即係生你嘅爸爸媽媽嗰個嘅空間嗰度出現。咁原來根據佛經嘅講法呢，係你揀個噃，係你揀個。你唔好問點解我唔係含住金鎖匙出世啊？點解我？喂，你自己揀個喎。嗱，如果根據佛經講，呢個揀有兩個意思，一個呢就係一係就業力。佢自然好似同佢有條線咁掹住你，就算你唔想入都好咧，佢都係咁樣唔知點樣扯咗你入去。第二個就係真係你自己揀嘅。我認得佢啊，咁樣，我同呢個好有緣分噶，呢個我過往生已經識佢噶啦，咁係嘛？你有以前我哋嗰啲長輩成日講，即係還債啊嘛，欠咗佢啊，而家要還俾佢啊，啱啦，咪就係因為你識噶咯。所以你見到佢嗱，我而家一係咧就我還俾佢，一係咧，呢個爭咗我錢，所以我而家嚟去投生落佢屋企嗰度等佢還俾我啦。係即係來來去去係呢兩種嘅啫。一係就係不情由都好，你係有種唔知乜嘢嘅牽引力，自然扯咗你入去。一係就係你自己揀佢嘅。咁所以我哋翻轉頭講就係話，點解我哋而家會喺呢個空間出現呢？呢一世就係因為你上世嘅時候。要揾一個身體嘅時候，你自己嚟。咁頭先我哋講嘛，原來我哋有好多個世界㗎喎。原來唔係淨係我哋而家身處㗎喎，仲有其他唔同嘅空間㗎喎。咁問題點解你會揀咗嚟而家呢一個世界呢？咁樣好啦，咁於是呢，我哋知啦，而家我哋身處嘅呢一個
俗稱叫做地球啦。咁如果係宗教咧，佛教講咧就係我哋俾一個名佢啦，就叫做娑婆世界。當然呢個係一個梵文，娑婆係一個梵文，即係佢噏出嚟係咁咪直譯咯，直譯中文啫。你唔使刻意揀咩叫娑婆啊，咁唔係冇意思啊。呢個係音譯嚟嘅啫。好啦，簡單嚟講咧，係指污穢嘅地方。而家我哋身處嘅呢個世界係一個污穢的世界。咁呢個污穢係指乜嘢呢？咁就係我哋嘅生命裏邊呢，只要你係嚟呢投生嚟地球嘅話呢，我哋就一定會有局限，我哋嘅生命有所局限。你諗下，第一個就係我哋有時間嘅局限，時間嘅局限。喂，比盡啦，120歲咁都係120歲啫，係咪始終我哋都係有時間嘅限制？你賺幾多錢都冇用，啱唔啱？原來時間到嘅時候，幾多嘢你都要放低噶啦。所以呢個就係局限。另外有身體嘅局限。咩叫身體嘅局限？我哋要有食飯啦。如果唔食飯，我哋就會唔舒服啦，我哋會病啦。我哋有疾病嘅局限啦。仲有我哋呢個身體呢，係有空間嘅物質同埋空間嘅限制。你可唔可以穿過呢幅牆啊？唔可以。你撞埋去就痛噶啦。但係其他眾生唔同喎，我哋之前講過呢啲鬼魂啊，佢冇肉身噶噃，佢真係可以穿過幅牆唔會痛噶噃。但係我哋就有肉身，所以我哋撞埋去就會痛。咁即係話我哋唔可以喺一念之間呢，係喺另外一個空間度出現，因為我哋受住呢個物質嘅阻礙。所以你嚟呢度一定要搭車，要行路，要乜乜，要時間，係嘛？仲要有體力，諸如此類。咁如果呢度停 lift， 如果不停 lift， 我諗你唔上嚟添啦，直頭翻屋企啦，係嘛？即係咁樣行上嚟都好痛苦噶嘛。好啦，你行上嚟你咪覺得哇好辛苦啊，咁樣流晒汗啊，喘晒氣啊。嗱，呢個咪就都係身體嘅局限。呢啲嘅局限令到我哋有好多嘢我哋想做嘅做唔到，我哋想得到嘅嘢得唔到啊。咁好啦，仲有呢，就係佢係有好多快樂與痛苦逼埋一齊，即係話你喺一生裏邊，你嘅生活裏邊，你會感受到有快樂嘅嘢，但係亦都會感受有痛苦嘅嘢。咁點解有快樂有痛苦？有快樂咪好咯？咁問題就係快樂係唔可以永久啊嘛，佢只係短暫出現。如果你得唔到呢個快樂，或者你維持唔到呢個快樂呢，某種程度就係一種痛苦嚟噶啦嘛。keep 唔到啊，keep 唔到快樂啊，本身都係一種痛苦。包括一種失落嘅感覺，失落嘅感覺本身就係痛苦嘅一種。因此呢，人就係有喺呢種開心與唔開心之間交集。而我哋唔開心嘅時間呢，好多時候其實係為咗追尋或者想將我哋曾經經歷過嘅開心延續，或者曾經我經歷過好開心，我就將呢個片段放咗入腦。而家冇呢樣嘢，不過我記得以前係咁好開心㗎，我好想繼續有，或者將來再出現啊，咪就係因為呢一個狀態，呢個狀態其實都係一種痛苦的狀態。因此我哋係快樂與痛苦交集一齊，不過痛苦嘅時間係長過快樂嘅時間好多。咁好啦，仲有咩叫堪忍呢？既然痛苦，嗱，你而家坐嗰張凳，如果嗰張凳有粒石仔揞住你，咁照道理你應該就唔想，哇！你揞住我喎，咁你梗係撥走嗰粒石仔啦，或者你而家着嗰對鞋有啲沙石入咗落去，你梗係除低對鞋掟咗佢，因為唔舒服啊嘛。問題就嚟啦，本來有痛苦嘅話，我哋應該係將啲痛苦掉走佢噶嘛，但係我哋唔係嘅喎，人又好有趣嘅喎，我哋堪忍嘅意思就係我哋能夠忍受呢啲痛苦嘅喎。有唔緊要嘅，頂住先啦，得閒先搞佢啦，係咪？而家未得閒住，我而家要搞埋呢啲先咁樣。即係話我哋日常面對好多痛苦，我哋知道呢啲嘢係令到我哋痛苦，但係我哋會忍受佢，我哋揾好多種理由去忍受佢。咁於是呢，我哋點解統稱佢做娑婆世界，叫做五濁惡世，就係因為呢度有啲局限。佢最主要有5樣嘢局限我哋。呢5種局限係造成咗我哋生命裏邊嘅各種不圓滿同埋痛苦嘅感受。
所以就好似杯水污糟咗咁樣。所以呢個濁咧並唔係指我呢個話呢個世界係有污濁咧，並污穢啊，並唔係指話佢掉咗啲垃圾啊，有人吐痰啊，唔係嗰啲污穢，而係指咧因為我哋有唔同嘅局限。咁主要咧就係有呢5種局限，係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我哋呢個世界咧係充滿呢五種。第一種叫做劫濁，劫嘅意思就係充滿各種嘅災難。我哋嘅生命會感受到呢一啲嘅災患啊！你知啊，今年個個都話又打仗啊，又地震啊，又火山爆發啊，咁呢啲就災患。點解我哋要感受呢一啲嘅痛苦？咁當然都係同我哋嘅業過往業力係有關係嘅。如果唔係，我哋唔會走入呢一個世界，亦唔會喺度接受呢一種災患。點解我哋個個嗰陣時記得前幾年疫情嘅時候，點解我哋個個都要俾人韞住喺間屋度啊？個原因咪就係共業咯。我哋一定係大家都曾經有呢一個嘅問題出現咗，所以我哋先會共同遇上而家呢一個大嘅困難。好啦，咁咧就嗱，飢餓啦，即係食唔飽啦，戰爭啦，病啦，各種嘅不安啦，呢啲嘅感受。喂，你韞喺間屋度啊，都有不安嘅感受噶嘛？當時都係咪？唔知點啊？咁呢啲都係不安，呢啲都係痛苦。咁呢啲就係災劫。見嘅意思咧，就係我哋而家嘅見解咧，我哋嗰個人生嘅見解咧係唔正確嘅。我哋嘅見解唔正確，所以我哋做嘅嘢都唔正確。咁呢啲咧太複雜啦，唔解釋咁多啦。總之難搞啦咁樣。煩咯，咁同埋你總之聽到好多嘢就好似好有道理，但係實情都唔知係唔係嘅。但係我哋亦都辨別唔到。總之佢話好，我哋跟住去做啦，咁樣咁咯。咁呢個見解而引申煩惱咧，就係我哋有好多貪嗔痴啦。簡單嚟講，呢啲貪嗔痴會擾亂我哋嘅心神中意買嘢淘寶最緊要係呢個最麻煩啦。而家呢個同埋咧嗰啲上網睇嗰啲片啊，你知晚晚都有日日喺度碌到好多嘢睇噶嘛，即係嗰啲咪日日喺度擾亂你咯。咁但係嗰啲嘢其實咧都係增加我哋嘅愛慾同埋鬥爭噶噃。一係就叫你買嘢，咁咪貪咯。一係咧就係睇下嗰啲男嘅女嘅嗰啲健身啊諸如此類嗰啲咁嘅片咯。其實呢啲都係喺度增加愛慾噶。咁另外咧就係買嘢咯，咪叫你貪咯。其實買嚟冇用噶嘛，嗰啲嘢都好多即係有啲唔講生活用嗰啲啦，即係講好多係冇用嗰啲嗰啲咪就係等你咯。一係就睇人哋鬧交啦，打交啦，哎呀又打啦喺嗰個地鐵嗰度，其實唔關你事噶噃。但係我哋哎呀中意睇，哎呀咁樣嘅呢個世界咁樣。咁但係你有反應啊嘛，個問題係你有反應，其實就已經即係喺度污染緊你啦。好啦，仲有咧就係仲有呢啲咧。呢啲虛曠嘅嘢就意指咩呢？好多係一啲見解啊，政治嘅見解啦，或者係對一叫投資啊，諸如此類。佢講好多嘢，有正方有反方，有咩方有咩方，各有各嘅意見，你都冇辦法去判斷真定假，或者嗰啲嘢根本同你無關添。其實我又冇買股票嘅，我又冇乜即係諸如此類。但係你就要聽好多呢一啲咁樣嘅嘢，成日喺度係纏繞住我哋，但係我哋又跟住佢走噶噃。咁於是咧，呢啲就係而家我哋經常有噶啦。好啦，眾生族咧就係話唔單止係我呢個人，而係我哋身邊有好多唔同嘅人、唔同嘅眾生咧。本來你冇問題，但係你圍繞住呢班人咧，佢哋嚟煩住你，佢搞住頭先講嗰堆嘢喺你身邊，已經即係包括嗰啲講是非喺你身邊講是非啊嗰啲拖你落水嗰啲因為有太空遊一齊飲啊嗰啲嗱就係呢啲啦。個眾生即係佢受污染，而之後佢污染你啊！本來你冇嘢啊，不過佢一嚟嬲你啊！咁嗰啲啲損友啊，嗰啲就眾生，咁好多噶，唔淨止係人噶，貓狗動物都有噶，貓狗動物都有係啊！你諗下，如果你個心念，哎呀，我好掛住佢，屋企有個寵物，你日日都好掛住佢。嗱，其實某種程度都係一個問題嚟嘅，喺宗教嘅角度講清楚先，喺宗教嘅角度。呢種牽纏嘅心念其實都係愛心呢啲唔好咩？咁世俗話係好嘅但係喺宗教嘅角度呢，就呢個都係另外一種貪着嘅心情，係衍生煩惱嘅，係嘛？至少你牽掛佢，其實你牽掛人、牽掛物質同牽掛寵物係冇分別嘅，嗰個心都係一種牽掛，佢咪就係一種煩惱咯。
Are you listening? 明 Damn. Yeah. Yeah.